2022年嘅 Atomic World 嘅第一條啦。咁咧佢就話呢度有張圖啦，就有啲 alpha particle 嘅走線啦，就 scattered by 一個 fixed charge P，咁咧就喺個正方框裏面，就冇講喺邊個位啦。咁咧佢就話有咩可以 deduce 到個正方框裏面嗰粒嘢一定係 positively charge 嘅咧？好啦，我哋睇第一張圖。咁你 alpha particle 啊嘛，咁你正啊嘛，咁咧佢會感受一個 repulsion 啦。如果你裡面粒嘢係正咯，又或者佢會感受到個 attraction。如果裡面嗰粒嘢係負啦，咁 that's why 如果你呢邊係正嘅話咧，咁你條線咧的而且確咧係會咁樣跑嘅，係會俾佢 repel 咗嘅。咁好啦，但係而家我放一個負嘅喺度吸佢過嚟，得唔得咧？其實條線都應該係得嘅喎，所以第一個咧就唔可以好決斷咁樣話到俾人聽，佢係 must be positively charged 嘅。咁所以第一個係錯嘅。好啦，睇第二個。咁佢而家就係一個大角度嘅 bounce back 啦，未到 bounce back 嘅大角度嘅偏離啦。咁咧，佢個正嘅可以放喺度啦。咁你一跑埋去嘅時候，直接趕你走啦。咁呢一個咧係絕對可以嘅，冇問題嘅。咁咧，但係如果我放一個負嘅喺度咧，其實係一樣得嘅喎。只要一行過有一負嘅喺度，咁佢咪俾人吸咁吸咗過去咯。咁所以理論上咧，都有一條咁樣嘅走線可以出到嚟嘅。只要你個負夠勁嘅話，咁好啦，到第三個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一定要係正先得啦，因為180度 bounce back，你負嘅冇可能，負嘅會直接撞咗埋佢啦。只有正你先可以做到 repulsion，做到咁誇張嘅 repulsion。所以sorry，頭先係交叉錯咗 B 啊。所以一個答案咧就係3 only 啊，所以答案就係 A 啊。